大家好啊，歡迎睇我哋 Photo 片YouTube 頻道。上一次拍咗條片啦，教大家點樣影星軌啦，反應亦都相當唔錯。咁咧好多網友都詢問我哋，究竟點樣影到條銀河嘅呢？咁咁啱咧，我而家喺蒙古帶緊攝影團，咁不如我哋一齊睇下，究竟影銀河係應該點樣影啊？其實影銀河同埋影星軌咧，兩者技巧係好相似嘅。咁所以如果你未睇之前星軌嗰條短片嘅話咧，記住先睇咗嗰條片先。因為我哋影銀河啦，一樣都要揀一個啱嘅地方啦，一樣都係盡量光害比較少啦，冇咁多城市燈光啦，咁係相對地比較好啲嘅。咁另外啦，我哋亦都係要揀選天朗氣清嘅日子，最好咧就揀選埋冇月亮嘅日子添。因為如果有月亮嘅話咧，條銀河就冇咁現㗎啦。但係影銀河同埋影星軌咧，喺個拍攝方向咧，兩者就會有少少唔同啦。影星軌可能我哋會選擇向北或者向南啦，視乎你係北半球定係南半球啦。咁但係銀河咧，其實個位置係喐動緊嘅，咁所以我哋必須要學習點樣樣去揾到條銀河嘅位置先。咁如果以前嚟講咧，我哋揾銀河咧，就可能你要攞住張星圖啦，跟住就要自己轉動，再去揾一個啱嘅方向。咁但係其實而家科技咁方便咧，我哋可以用一啲手提電話嘅 Apps 咧，就可以幫我哋正確咁揾到銀河而家所在嘅位置㗎啦。咁我哋今次示範嘅 Apps 咧，就係呢個叫 Starwalk 2呢個 App。咁我哋只需要將個電話對住個天空啦，咁你就會見到你而家所在嘅方向嘅。咁我哋試下轉動下個電話咧，向住唔同方向咧，慢慢你就會見到一啲白色嘅地方㗎咯喎。其實白色就係銀河嘅地方嚟㗎啦。咁我哋只需要將個相機 set 翻個方向嘅話咧，你就可以影到條銀河㗎啦。咁當然啦，我哋而家喺蒙古，最好就梗係攞埋個蒙古包去做前景，咁張相就更加有特色啦。好啦，嚟到相機方面啦，相機咧，我哋個設備要有啲咩嘅咧？首先我哋有支好穩陣嘅三腳架啦，因為我陣間咧要進行一個長時間嘅曝光嘅。如果冇腳架嘅話咧，張相就會震㗎啦，咁影出嚟嘅星咧，亦都會變得模糊。咁除咗腳架之外咧，我哋亦都要配備一個快門線，因為如果你直接撳個相機嘅話咧，就會有機會震到部機。撳快門線咧，就會冇呢個問題啦。咁鏡頭選擇方面啦，咁通常我哋會揀啲比較大光圈嘅鏡頭啦，亦都係比較廣角鏡頭啦，因為咁樣樣影到個星嘅數量亦都會比較多。咁今次示範嘅呢一支鏡頭咧，就係一支20mm f1.8嘅廣角鏡頭。因為光圈大嘅鏡頭咧，影星都會有優勢嘅。好啦，嚟到相機嘅設定啦。相機設定咧，我哋首先會將個相機調校咗做 M mode 先。M mode 即係全手動嘅曝光啦。因為喺全手動嘅曝光下邊咧，我哋就可以自己設定光圈、快門同埋個 ISO。咁我先講咗光圈先啦。光圈相對地就比較簡單啲嘅。咁通常咧，我就會校到最大光圈。咁頭先講啦，我呢支鏡頭係1.8光圈㗎嘛，咁我就會直接校到做1.8光圈啦。嚟到快門嘅方面啦，快門咧我哋唔可以設定得太慢嘅，因為如果太慢嘅話咧，影出嚟嘅星咧就唔係一點點，而係一條條線嘅。咁我哋通常咧就會根據一條叫做500 W 嘅法則啦，咁啊將500咧除翻我哋所用嘅鏡頭焦距先。咁譬如咧，我而家個鏡頭焦距20㗎嘛。咁我500除20得出嚟咧就係25啦。個意思即係話我個快門時間咧就唔可以長過25秒。咁其實呢條法則咧都有啲可圈可點嘅，因為而家嘅相機咧解像度比較高。咁譬如好似我示範緊嘅呢部相機咧，個解像度有成4000幾萬像素嘅。其實佢只需要曝光20秒嘅話咧，其實粒星都會有尾巴嘅。咁所以咧，我為咗令到粒星係唔係一條線，而係一點點嘅話咧，今次咧我就再將個快門時間縮短啲，我就用咗13秒去到影。我哋啱啱設定咗光圈係1.8啦，快門我呢部機咧就設定咗做13秒啦。咁餘下仲有啲咩要 set 咧？係啦，餘下嘅咧就係個 ISO 感光度啦。咁 ISO 感光度咧，我建議大家可以先試下將個 ISO 咧 set 咗做 ISO 1600先。咁點解要咁做呢？其實我就想試一張測試嘅相片，咁睇下呢張相出嚟嘅光度係如何先。如果你覺得張相係唔夠光嘅話呢，咁你 ISO 就可以再較高啲。咁相反啦，如果你覺得張相係光得滯嘅話呢，ISO 就要較翻低啲㗎啦。咁但係我哋頭先只不過就係決定咗張相嘅光暗，咁仲有一樣好重要嘅事情呢，就係張相嘅對焦啦。
咁同我之前教大家影星軌咧，都係好相似嘅。對焦方面咧，我哋會設定做手動對焦，跟住就轉動個對焦環，對焦去無限遠嘅地方。咁你只需要見到粒星係一點咧，就代表你已經成功對焦㗎啦。咁當然啦，我建議大家影完張相最好都係放翻大嚟睇，因為當我哋放大張相，我哋見到粒星係清晰嘅話咧，咁代表對焦就肯定係準確啦。咁大家都見到啦，我哋而家係咪好成功影咗張銀河嘅相片呢？其實銀河就係咁容易影㗎啦。其實只需要個地理環境可以，個天空係清晰嘅話咧，其實好容易就已經影到張銀河相片，係唔需要花好多時間去進行一個後製嘅。咁下次大家去旅行嘅時間，不妨帶翻支腳架，試下睇下可唔可以影到條銀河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睇我哋依類型短片嘅話咧，咁不妨上翻我哋 Photowinner YouTube 頻道啦。咁我哋喺上面有好多短片係教大家點樣影相啦。咁記住撳埋個訂閱同埋撳埋隔離嘅提示鐘。咁第時有新片咧就會自動通知到大家㗎啦。咁今晚影銀河就嚟到呢度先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